尋日嗰個安排咧，就話如果一啲考生當日先至確診或者列為密切接觸者咧，就要喺六點半之前啊，當日六點半之前啦，就要聯絡公開考試諮詢中心啦，同埋自己打電話要打去一個考生抗疫的士熱線嘅咁。我想知道，因為我見到有一些教育界人士都關心，就是，究竟譬如這些熱線有沒有足夠的人手是接這些考生的來電呢，要用到抗疫的士是直接車的，考生是要去這個特別考場的時候是不是又，安排得好呢，考生是不是又可能等很久，未必趕得切入去，有很多不同這些憂慮的，但我想知道這個是不是教育局負責，未必是考評局負責，你聽到這些意見又怎樣去，就是跟些考生解釋一下或者教育界人士解釋一下呢？如果是，我們的公開熱線就是說，通知我們的同事啦，就什麼 同學是染疫啦，或者是，或者是需要隔離啦，咁要去嘅時候，咁我哋要準備考卷俾佢啦。咁所以呢啲咧就係考務嗰個方面咧，就主要同我哋聯絡啦。咁我哋譬如話收到邊位同學係去緊啊，咁我哋會準備即係同竹篙灣嗰邊聯絡啦。有一位考生編號幾多嘅同學係嚟緊啊，佢將會嚟到，咁就安排佢去邊間房度考試。咁呢個嘅工作嘅聯絡咧，就係梗係我哋做啦。咁另一方面就話，如果係牽涉到的士啊，咁我哋而家就已經係希望做到一啲好啲嘅溝通啦。咁變成就係話考生通知咗我哋之後，就聯絡的士啦，咁的士接載啦，咁就直接去考場咯。咁呢個就係一定係盡量會做到最好噶啦。嗯，佢哋嘅擔心咧，即係話，會唔會冇人打聽到電話啊？人手上面或者啲的士又未必夠車到佢哋去啊，或者甚至有啲擔心到會唔會有人濫用個熱線，令到啲考生又打唔通啊？咁點睇有呢啲咁嘅意見？即係人手我哋一定係不斷咁增聘緊噶啦。咁希望咧就話，即係唔會出現一個情況，就係話有人打電話入嚟係冇人聽，或者係等好耐都聽聽唔到嗰種情況咯，咁就染疫的士，我諗同樣啦，就係同相關嘅部門都係溝通緊，即係希望我頭先所講嘅情況咧，就差嘅唔會發生，希望盡量咧係即係同學咧打到電話，亦都適時咧係去到個考場。咁至於就話有冇人會惡搞啊，使到即係濫用咗條熱線啊，咁呢樣嘢咧，我就希望就即係大家都會明白啦，就話嗰朝早上咁緊迫嘅時候。考生如果話早上先發現咗自己係染疫或者係有呢個隔離嘅需要，咁已經係一個好，我相信係比較緊張嘅個狀況啦。咁就我都呼籲一下大家啦，就話唔好濫用呢條熱線啦，即係真係嗰條熱線，我哋係主要係用緊係呢個用途嘅。咁如果其他用途嘅話咧，就盡就唔好濫用咗條線咯。